雪，但係其實咧，如果咁樣行水板入去咧，就長啲咯條路。如果有 friend 想去玩，就教佢呢條安全啲嘅路咯。你有冇啊？冇啊。有冇朋友想去呢度玩？咩啊？咁你又嚟玩？我唔係去玩咯，得條脷嘅啫喎。咩啊？我冇興趣喎。你唔係有興趣咩？線啊，濕鬼石。你唔係有興趣咩？我冇興趣喎。阿生都行過呢度，我哋同佢行。聽唔到。阿生都同我哋行過呢度。咩啊？阿生啊！做咩啊？都行過呢度，同我哋聽唔聽到？你唔記得阿生同我哋行過咩？我就話呢度好似日本，影呢個側邊，記唔記得啊？哦，點解呢棵樹咁嘅？得一塊白嘅膚色。邊棵啊？樹葉嚟嘅啫嘛。佢有病。樹葉嚟㗎嘛？唔係啊，唔係樹。唔係咧。崎嶇的山徑。崎嶇，所以我要小心翼翼。你擺開佢燈定咧，影自己。誒，今日呢個係咪近上去嗰度？又好似唔係。我都覺得唔係。